咁啊，大家好啊！今日咧就直播啦，咁頭先收得唔係咁好啦，咁再嚟一次啦。咁因為咧就免費嘅，咁佢呢度真係免費嘅，同埋咧跟住咧10月7號一住翻嚟夜晚直播嘅，咁但係嗰日太晏啦，翻到去12點啦，咁所以又攰啦，咁所以變咗係第二日啦。咁但係今日、琴日都講咗啦，話喺 YouTube 度直播嘅，咁就係啦，今日係直播嘅。咁就好開心睇Edan啦，睇咗 Anson Lo 演唱會啦，咁就喺度可以見到佢啦，同埋可以睇到佢，咁就忍住分享下啦。咁就佢個 Tatum 啦，呢個佢上邊係寫住 Anson Lo 啦，咁大家留意下啦，係啊。亞博演唱會啦，好開心啊！可以見到佢啊，同埋好多粉絲都係大嘅，我都中意佢嘅。咁咁睇演唱會係梗係好啦，同埋咧跟住咧我上網 check 過啦，如果響上面買就好貴，咁都係平咗先至再去買，跟住就會直播俾大家分享。佢就會有一本書同埋有一個好多嘢嘅，咁到時我睇下幾時去買就可以一齊分享直播啦。咁又係啦，你可以 follow IG 啦，Facebook 啊，同埋可以都係 Facebook 啊，跟住撳落去咧 Facebook 咧，佢就會見到噶啦。咁就打開嚟睇下啦，哇！咁就好靚啦，佢啲衫都 OK，即係佢嗰啲衫係 OK 嘅。咁有時間可以睇翻啦，係啦。咁就免費派2張啦，咁我就嗰日一齊去，兩個一齊去啦。咁就咁啱就去咗睇演唱會，咁就係啦。都係又唔係係咧，即係都係好似係點講咧？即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咁就快啲去睇下啦，同埋睇下幾時快啲去買啦。不過好多人買嘅，咁我咁樣咧如果真係平咗好多先去買啦，咁就好直播俾大家睇下啦。咁原本係今日咧，琴日喺 YouTube 講咗話有住係星期六嘅，咁就星期六即係今日啦，因為10月13號啊嘛，咁就係放聖誕假啦，咁就過幾日就唔得閒，咁所以咧就係聖誕假啦，同埋如果你係聖誕假先拍嘅，咁但係咧都差唔多月中啦，咁所以咧又多嘢做啦，同埋好多功課要做，咁所以就今日拍咗先。下一條片因為睇下幾時再拍啦，我就會通知大家噶啦，係啊。咁就係冬至啦，冬至就應該喺屋企噶啦，睇下佢到時喺邊咧。咁就係啦。咁冬至太忙啦，咁所以咧原本就係冬至拍片嘅，咁但係咧咁啱有嘢做，咁所以就變咗今日星期六啦，係啊，係咪？如果你冇留意到嘅話，可以睇翻 YouTube 嗰度後面就會見到有寫住噶啦，係啦。咁大家俾個 like 我啦，咁大家中意條片俾個 like，下條片都好快就再見啦，係啦。咁分享下啦，咁呢度可以係啊，咁你又中意我哋中意可以去睇就可以啦，係咪好靚呢？咁免費攞2張啦，咁我就同佢一齊，我就中意佢，咁所以就兩個一齊去睇嘅，咁就係啦。佢都幾靚噶，佢啲衫都着得好好啊，同埋都 OK 嘅，係啊，
好開心啊！嗰日係好開心啊！嗰日開心咧，真係好舒服啊！咁可以去睇真係開心啦！大家都有去睇㗎，咁所以咧就支持啊 Anson Lo 啦，同埋佢哋呢啲幾點開場咧就係8:15分，仲要坐咗半個鐘先開場咯，都唔係等咗好耐啫，等咗一陣嘅，咁就佢一開出嚟咧，我就琴日咧擺咗喺 YouTube 嗰度咧，後邊嗰度咧又可以去睇翻我咧阿播演唱會嗰度咧拍咗一條大嘅條片啦，咁你就可以去睇啦。咁就係啦，咁就佢就8:15分就開場，跟住就佢跳舞都好好嘅，同埋佢哋啲粉絲係一大嗌咯。咁我又嗰日大嗌啦，咁就好中意佢哋大嗌嘅，跟住咧大嗌咧，咁佢就啲粉絲係度話中意，就一齊喺度唱歌啊，咁唱歌啊，同埋見識下啦，係咧，大家好中意去睇。不過咧，我哋係不過佢嗰啲座位都 OK，咁就後邊又多人睇啊，前面又多人睇就咁啦。咁就我嗰日就帶咗好多嘢啦，咁你就有興趣咧，就去 follow 佢 IG 啊，同埋 Facebook 啦，係啦。大家有興趣就或者去搞啦，係。係特別好咯，我想講。咁佢派一兩真係免費啊嘛，咁我哋就咁啱我去出席，就去睇下啦。咁咁啱咧，就呢一兩張翻嚟係免費嘅，咁我就同佢一齊去，咁就免費發一張俾我哋啦。咁就攞咗翻屋企擺喺個台嗰度，跟住就今日就直播啦，係啦。咁好啦，鍾意呢條片俾個 like 我啦，我哋好快就再見啦，睇下有冇機會見到大家啦，同埋咁而家你鍾意呢條片俾個 like 我啦，好冇？咁自己俾個 like 我啦，訂閱就喺訂閱啦，同埋喺下邊留言信息俾我啦，我哋好快就再見啦，好冇？咁我就會擺喺 YouTube 嗰度嘅，咁大家有興趣就訂閱我啦，好冇？不過佢後邊都幾好喎，佢後邊咧都幾好啊！哇！係咧，咁鍾意呢條片俾人 like 我啦，我哋下條片見啦，好冇？下條片應該喺下幾時我就會通知大家啦，咁就係咁多啦。鍾意俾個 like、subscribe 喺下邊留言信息俾我，再隔離嗰度有公仔嘅，可以訂閱我嘅，咁我哋好快就再見啦，好冇？記得留言同埋分享喎，係啊，下條片見，拜拜。
轉頭我會擺出嗰度嘅，咁大家到時啊快啲訂閱咯，好冇？拜拜，下期再見。